Hello YouTube，歡迎收睇 Minecraft 多人server系列啊！唉，出事啊！係啦，咁我哋啱啱破壞完一個玩家嘅屋企啦，係啦，亦都起咗好多條呢啲嘅彩虹嘅樓梯啦。跟住下一步咧，就係喺我哋嘅屋企啦。冇錯，咁我哋嘅屋企咧係會起喺呢邊咧，起喺呢度。我哋係會用呢個嘅鑽石 block 嚟起啊。咁我哋咧可以起靚啲嘅，可以嘅，可以做到我哋可以起靚啲。咁咧，其實咧鑽石 block 咧只係底層嚟嘅啫。我哋咧有計劃嘅，可能會起 IFC 都唔定啦。係啦，咁我把聲仍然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差嘅，好嬲啊！好，咁第二樣嘢咧，今日我哋要做嘅第二樣嘢就係起咩咧？唔係起屋咁簡單喎。前面呢度，我哋間屋嚟嘅。要補返先。呢度有新玩家村嘅舊玩家村啊！我哋而家佢新奇禮啊！佢應該有個升旗禮㗎嘛？個升旗儀式唔見咗，唔係啩？有人離開啊！呢個係日本旗啊，拆咗佢個日本旗好啦，咁鬼死核突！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破壞啊！冇錯，我哋今日係破壞，拆壞佢啊！拆到咁嘅地步唔拆壞佢咧？我唔會咯。係啦，咁其實今日呢條片咧係想帶大家去行一行呢個server㗎。咁我哋咧係會以故事嘅模式係去行出。咁亦都係整咗一個嘅 visual 動畫嘅。咁我哋等陣間就會落翻一條啦。呢條片應該係喺管理嗰度開始嘅。係啦，咁我要做啲嘢先。我唔會停片嘅，咁就同大家一齊做啦呢樣嘢就。係啦，一齊做嘅大家。係同埋教埋呢個嘅韓國。等一陣啊，等你播翻首歌先，唔可以咁㗎。等一陣啊。應該10個鐘。哇！
係啦，咁帶大家遊覽呢個 server，呢個係咪公會？有位嘉賓。
條片翻嚟再見啦，咁先，拜拜。